Hello，大家早晨。咁今日咧就係3月9號嘅星期日朝頭早。咁如果大家有睇我上一條片嘅話咧，就係知道我分享咗依個布里斯班 Brisbane 咧50年嚟再遇一個熱帶氣旋 Tropical Cyclone Alfred 嘅，咁就喺呢個 Cat 2嘅 category 啦。咁大家都好嚴陣以待呢一個風暴嘅，咁係點解咧？係因為咧會正式去登陸上呢一個咧布里斯班人口比較密集嘅地區啦，就係 City 啊、Gold Coast 同埋呢個 Sunshine Coast 嘅。對上一次遇到嘅已經係1974年嘅事，而嗰個熱帶氣旋嘅名咧就係呢個 Zoe 嘅。咁更加多嘅資料，大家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去講翻電力嘅問題啦，同埋個水浸嘅問題嘅。咁所以咧，今次咧就係想咧分享俾大家，自從星期3公佈咗嗰條片之後咧，呢幾日其實發生咗啲咩事啦，同埋啲交通啊，或者咧有啲咩影響等等嘅。咁其實咧，星期3嘅下午嘅3點鐘 Queensland Time 嘅時候咧，呢個 Brisbane Lord Mayor 咧就已經發布咗一個消息啦，就係話咧所有交通工具咧都會正式停運嘅，喺星期4同埋星期5，亦即係咧3月6號同埋3月7號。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啦，如果有睇我上一條片嘅話，其實嗰個 City Cat Ferry 嗰個 service 咧，由星期1開始咧就已經公佈會停運㗎啦，但係依然會有巴士同埋呢個火車咧繼續去service 大家嘅。咁公佈咗呢個消息之後咧，亦都會講明咧呢啲咧交通運輸咧嘅服務咧會喺安全嘅時候咧先至會陸續恢復翻正常嘅。氣象局咧當初咧預測咧呢一個 Tropical Cyclone Alfred 咧係會星期4嘅夜晚咧至到去星期5嘅朝頭早咧就會正式登陸呢個 Brisbane 嘅。咁但係咧大家星期4睇到呢個消息咧就話咧佢會延遲啦，佢嘅登陸時間就變咗係星期5嘅夜晚，或者去到星期6嘅朝頭早或者中午先至會登陸嘅。咁其實呢一個消息咧，有好有壞啦。因為好嘅話咧，就係因為大家會有多啲嘅時間去準備啦，而嗰個 Lord Mayor咧亦都重新咧開啓翻咧呢啲沙包嘅派發地點咧，俾大家有需要嘅人士咧繼續去攞更加多嘅沙包去翻屋企咧，去預防呢個flooding。咁但係咧壞嘅係咧，因為其實呢一個大家都預備咗好耐啦，即係呢個預防呢個 Alfred 好耐啦，由星期1或者有啲人係可能對上星期5開始咁樣嘅。咁而大家有睇我上一條片都知道咧，其實星期1至星期3咧，大家咧都去預購好多唔同嘅食材啦，甚至係水啦，尤其是星期4、5咧。冇咗呢個交通工具之後啦，咁大家都係安在家中啦，同埋學校咧所有都係關閉嘅。咁自然咧，你嗰個預備好嘅乾糧啊或者水啊，其實都係慢慢一直喺度消耗緊嘅。咁而呢一個 cyclone 咧，亦都係大大地影響咗成個城市嘅運作啦。咁所以咧，大家都開始咧都會感覺到有一少少嘅唔耐煩。咁或者咧係有少少 sick of waiting 啦。一個風咧就比較得意啦，佢係遲咧係Brisbane 嘅嗰個邊界喺度不斷喺度徘徊啦。咁而就遲咧都冇去登陸嘅。咁所以咧大家都有一個開玩笑，就係話佢係等緊澳洲嘅visa 啦，先至可以有呢個簽證入境嘅。好啦，咁時間咧就嚟到呢個星期5嘅夜晚啦。咁當晚咧，其實咧我瞓得唔係好安樂嘅。點解咧？因為成晚咧真係橫風橫雨，啲聲咧係真係好多人驚，係真係發聲嗰種啦。咁同埋咧你會好擔心究竟會唔會停電咯？因為你係真係 feel 到佢真係打到嚟啦，咁跟住你係好憂慮啦嗰種感覺，咁所以咧其實成晚咧都唔係話瞓得太好咯，咁就係成晚喺呢啲風雨聲嗰度咧就係喺度度過。咁然後嚟到星期6嘅朝頭早啦，咁第一時間當然都係查呢個氣象局嘅消息啦，咁就發現咧呢個 Tropical Cyclone Alfred 咧就居然咧係行速慢咗，佢係變咗喺呢個 ex-tropical Cyclone Alfred， 亦都下降為呢個 tropical low 嘅。咁所以咧呢個都係自然係一個好消息啦。咁但係咧星期6開始，其實應該話係由星期5嘅夜晚開始啦，就一路都喺度落雨，係冇停過嘅。咁其實我
第二件事咧就係上網查呢個power outage 嘅 Finder Map 啦，咁就係想睇下咧邊啲地區咧係冇電嘅。點知一查咧，原來 Brisbane 大部分嘅地區都已經係冇電，而我自己星期六朝頭早醒嘅時候咧，居然仲有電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好似中六合彩嘅感覺，因為你可以睇到呢一個 map， 呢個 map 就係我當日星期六朝頭早開嗰個 Energize.com 嘅時候，睇下究竟有啲咩地區啦，係遍地開花嘅感覺。咁所以真係當下係覺得自己就中咗六合彩。同埋咧，其實今次最大嘅影響咧，就係呢個 Gold Coast。因為佢真係吹到正一正就係 Gold Coast。Gold Coast 其實應該係由好早之前就已經開始冇電，同亦都可以見到有啲片段咧係嗰個最著名嘅嗰個沙灘啦，佢係變咗斷崖式咯，係大部分嘅沙都被呢啲海水吹走，而佢嗰個行徑咧亦都可以睇到咧，佢係往北上嘅，係比當初嘅預測嘅路徑咧係變咗嘅。到今日嘅時間線啦，就係星期日啦。咁星期日個第一件事依然係第一時間去查呢一個氣象局嘅消息啦。咁就可以見到咧，其實咧今日降雨量可以由45至到130mm嘅。咁風力咧就可以見到咧，吹向東面啦，每小時係25至50啦。咁然之後咧就開始轉向北邊咧，就係每小時15至25咧。而呢一個咧就係喺中午或者下晝嘅時段嘅。咁星期六咧，其實呢個 Premier 咧亦都有講過話咧。今次一個受到自然災害而停電嘅影響係高達33萬戶人家嘅，亦即係咧歷年嚟喺 Queensland 嘅歷史上最高嘅一次。真係好彩呢個 Tropical Cyclone Alfred 係降級咗為呢個 Ex-Tropical Cyclone Alfred 同埋係 Tropical Low 啦，因為佢嘅影響力如果係咁樣嘅話，大家可想而知嗰個後果係會更加嚴重嘅。咁可以上網咧查自己咧呢個地區咧嘅電力公司究竟係邊一個啦，而我呢度咧係 Energize 嘅。咁我亦都上網有睇到咧，其實咧Queensland 嘅電力公司有兩個咧，一個係 Energize， 一個咧就係一個 Ergon Energy 嘅。咁 Energize 其實一早之前咧就已經呼籲大家咧就會預備好會停電㗎啦。咁而佢星期四開始咧就可以見到咧，佢其實係有2000個 energy worker 咧，係有1200咧就係 from 呢個 Energize， 有800個咧就係 from Ergon 咧，就係不斷咧維護翻呢啲電力嘅。咁所以咧直到去而家為止咧，係有成7萬戶人家咧係已經咧修復翻㗎啦。自從星期四嘅夜晚，咁所以咧真係好感激有呢啲嘅維修人員咧係連夜去搶修啦，因為喺咁樣嘅橫風橫雨嘅狀態下咧，依然咧係連夜去搶修，真係好唔簡單啦。同埋咧，佢都有講話啦，星期日嘅朝頭早咧會陸續咧恢復少少嘅呢個巴士啦。咁其實咧可以見到今日嘅天氣咧，講真都唔係話太適宜去駕駛嘅。咁而且咧有一啲措施咧，我係相當之欣賞嘅，因為咧喺澳洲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就揸車㗎啦，好多戶都一定會有至少一架車嘅，咁所以咧熱帶氣旋嚟嘅時候咧，就會大家都會諗下會唔會有呢啲水浸嘅情況啦。而呢個 Brisbane Lottery 咧喺星期5咧嘅時候咧就已經公布咗一個消息啦，就係話咧如果你有需要咧將你架車咧移去一啲比較安全嘅地方嘅話咧，就唔需要再擔心咧被罰款嘅情況啦，因為佢已經咧要求咧所有 council 咧去停止呢一個 parking enforcement， 咁所以你係可以泊喺一啲咧比較安全嘅地方啊，例如咧有啲街咧係比較高嘅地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泊喺街邊啦。咁你只要 make sure 你架車唔好阻到人，咁就 OK 啦。咁而且咧亦都陸續咧會有啲商場咧去發放一啲消息咧，就話咧佢哋唔會再收呢個停車場費啦，咁就會俾大眾市民咧都去移翻佢架車咧去比較高嘅樓層嘅。咁呢兩樣嘢咧我真係欣賞嘅。咁而好似我嘅情況啦，我呢棟大廈咧嘅停車場咧
係喺 basement 嘅，尤其是我架車係泊喺 basement 2 level 啦。咁其實咧會水浸嘅機會率咧係好高嘅，尤其係咧我個 real estate agent 咧直情咧係send 咗個 text message 俾我啦，就話2022年咧其實係 basement 2嘅 level 咧係水浸過嘅，咁所以佢係非常建議我咧係喺星期四之前咧就已經要將架車咧移去安全嘅地方啦，以防我真係架車會被水浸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咧架車咧係喺星期三嘅夜晚咧就已經泊咗喺附近嘅一個 Toowong Village 嘅 shopping centre。咁呢個依啲嘅消息咧，有陣時咧我都會係喺一啲 Facebook group 咧嗰度咧去攞到嘅。咁尤其是係咧喺 Brisbane 咧每一個地區咧都會有自己嘅一個 community group 嘅。而家咧就會follow 翻一啲 Milton 同埋 Toowong 嘅 group 啦，咁就可以收到第一時間嘅信息。因為有時候 local 嘅信息咧係會快過一啲官方嘅信息，而且 local 人咧得到嘅資訊咧都會比較可信性比較高嘅。咁所以咧喺星期三嘅夜晚，我已經睇到有啲人已經講話Indooroopilly Shopping Centre 啦，已經講明星期四開始咧就會lift up 呢個停車場費，咁就問 Toowong Village 會唔會都係咁樣啦。咁而 Toowong Village 都係講話咧，其實佢哋係會嘅，咁所以我就即刻咧就搬咗過去啦。咁所以咧呢啲措施咧，我係相當之欣賞嘅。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亦都咧去到呢度都希望大家繼續 stay safe 啦，同埋希望唔會有呢個 flooding嘅災害嘅。